哎呀，夏天又到啦！男生如果要約女仔食宵夜嘅話，就肯定唔少得深受女仔歡迎嘅小龍蝦噶啦。各位，今餐有啲特別啊，因為唔係得我哋兩個人食飯，好兒仲帶啲閨蜜嚟喎。喂，今日食啲咩嘢啊？呢間等咗好耐啦，坐滿晒。你又話今日點解你得你一個人嘅？嚟啦！嗨，寶儀。正啊！係啦。好彩你過嚟攞位先啫。各位今日解鎖新嘅女嘉賓，芝芝，我嘅鹹閨蜜。係喎，點解咁耐先帶嘉賓上嚟㗎？行會。好似第一次見咁喎。係嘛？今次咧就係叫阿倫請我哋食嘅，咁我哋就揀咗一個即係我哋女仔好中意食嘅小龍蝦。夏天啊嘛，睇下小龍蝦嘅世界啦。好啦，繼續食咩？隨便點，唔使客氣。哇！嗱，小龍蝦咧，我點咗4個唔同口味嘅，油燜小龍蝦，仲加咗呢個花膠，夠放心食，唔夠 encore，然之後仲有呢個冰鎮嘅，然之後仲有呢一個。